究竟 AI 可唔可以自己諗嘢嘅咧？即係獨立思考啊！咩叫獨立思考啊？有大概係分為4點啦。第一點咧就係自我意識，即係話可以知道我而家自己喺度諗緊嘢咁樣啊。主體性啦，即係有內在嘅動機同埋價值觀嘅喎。同埋咧就即係唔係淨係即刻組織人類過往嗰個所做嘅數據啊，唔係淨係呢啲咁少部分嘅嘢。可以自己問問題啊，同埋挑戰呢個指令喎。呢樣嘢咧係屬於強 AI 先至有嘅，因為 AI 都有分強同弱嘅。弱嘅 AI 咧，即係等於而家我去抄有啲咩唔明嘅，抄呢個 ChatGPT 問下，咁佢會答你嘅。咁咧全部都係啲數據啊、資料嘅嘢啫。咁至於可唔可以獨立思考咧？現時係仲未得嘅。不過咧，人類都有呢個問題喺度嘅，即係話哇，第時如果真係有強嘅 AI，係會唔會反之嚟控制翻人類咧？咁呢個問題咧係有存在嘅風險啊！但係兩邊嘅科學家，即係比較樂觀啲嘅科學家咧，即係話唔怕嘅，我哋可以設定一啲程式啊。即係話有個指令啊，叫佢唔可以咁樣做，唔可以咁樣做。但係即係唔係咁樂觀嘅科學家咧，就話將來可能係會發明一種最後一次人類發明嘅嘢啊！即係話係以後你係唔受控制嘅，由 AI 控制嘅。咁你傾向邊一樣嘅諗法咧？我就覺得仲記得即係發明火藥嗰陣時候，火藥我哋中國人發明啊，但係炸彈咧就係外國人發明咯，係咪？發明炸藥嗰陣時候咧，都有講話我哋制定一啲公約啊，即係禁止唔准點樣用法啊，咁樣可唔可以禁止到咧？似乎都難喎，避免有呢個戰爭啊咁樣。但係始終除咗發明炸藥之外，仲有原子彈都出咗嚟啦。而家諗緊氫氣彈添咁樣。咁你話可唔可以阻止咧？有一啲條例可以阻止一啲即係不法嘅人用咧？咁好啦，又講到呢個AI 咁樣嚇。AI 你可以話我指定去做 AI，即係話個目標咧就係世界和平咁。好啦，AI 一受咗你呢個指令之後咧，佢就去可能毀滅一啲專搞動亂嘅人啊，佢就消滅晒嗰啲人，咁咪自然有和平咯。咁呢個指令咧，佢係個價值觀係同我哋個人類嘅價值觀係有差別㗎嘛。咁或者你話我要環保嘅，咁即係希望呢個世界咧就係環保嘅。咁咧可能咧佢會限制 AI 會一受咗呢個指令咧，佢就做即係限制人哋即係個活動啊。佢唔使啊，佢淨係控制你嗰個金融啊，同埋嗰個資訊啊，或者個網絡啊、軍事啊，喂，咁都好大鑊噶咯。佢呢個問題咧，逐漸咧就出嚟，好多人都談論過呢個問題。我就當家常便飯咁，即係談論下、吹下水咧。你哋點睇？都值得思考嘅。拜拜。